張小姐又點睇咧？張小姐你好。早晨啊，阿葉冠霖。早晨。就咁樣，即係我覺得咧，如果假如警方清場嘅時候咧，嗰啲手無寸鐵嗰啲學生咧，應該善待佢哋咯。但係咧，如果佢哋嗰啲揸住磚頭啊，揸住嗰啲有釘嘅刺牌，嗰啲盾牌咧，咁我覺得咧，就嗰啲就一定係要嚴懲咯。咁其實我覺得警方咧，即係依家都好難做。因為咧，其實係最低武力咧，就唔係警棍，應該係催淚彈，因為催淚彈冇後遺症。但係警棍咧係會傷到佢哋。我細個嘅時候咧，我見過6、7年暴動咧，係驅趕嗰啲人咧係開嗰啲沙彈啊，即係嗰啲打你嘅腳咧，一打你嘅腳你係跪低嘅，唔可以走嘅。係點樣槍嚟㗎？係槍嚟㗎，你哋去查歷史啊。所以其實依家香港嘅警察咧，佢嘅武力係真係最克制同埋最低。但係咧，即係有一啲即係有啲學生可能佢哋係受到啲暴徒嘅唆擺咧。就係用嗰啲即係磚頭啊嗰啲咁樣咧，係有攻擊性武器嘅。但係冇嗰啲應該善待佢哋咯。係聽緊，但係警方可能就會都兵荒馬亂之際，好難逐個分喎，會唔會？係啊，所以依家其實大家都好難做。我覺得就應該啲學生咧應該即係佢唔係去衝擊嘅應該要離開咯。即係變咗咧，即係唔係關自己事嗰啲人咧唔好去睇啦。你去睇咧又阻礙警方個。佢變咗咧，佢都分唔到你哋係邊個打邊個。所以我覺得即係自己市民有責任。如果嗰啲學生咧，你唔係去衝嘅，你亦都應該離開。你就算舉起嘅手，即係我有個朋友個女咧，都係做女警嘅喺前線。佢話你舉，我問佢點解人舉起嘅手，你哋都要咩？佢話點解佢哋走埋嚟？因為揾隻腳踢我哋，佢俾個腳我睇黑晒。即係我睇見都好。所以我都唔知道係邊個啱一係對，所以我覺得即係話佢哋如果覺得係咩嘅，應該依家呢個時候係離開，咁即係清場咧，就大家個傷害就會減低。就希望啲警察亦都，如果佢哋冇武器咧，就對待佢哋好啲咯。有武器嗰啲咧，就唔需，即係就應該要按翻你哋自己嘅程序做咯。OK， 好。即係我就覺得係咁啦。OK， 多謝晒啊，張小姐。